係各位觀眾，今日咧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好耐冇見啦，係嘛？即係所以咧，今次咧我又碰到一個專題，可能大家有興趣聽嘅，佢叫咩啊？叫煉金術啊！煉金術可能聽過係咪？就係亦都第一時間諗住將啲雜物係嘛，或者將啲廢物變成黃金咁，呢個梗係唔係啊？梗係唔係啦，係咪？真正煉金術佢有一個好好嘅歷史嘅，其實好完整歷史。佢講緊係咩咧？係即係好似中國人講化腐朽為神奇咯。即係佢能夠將一啲我哋唔想要或者覺得唔好嘅嘢，將佢變成想要同埋好嘅嘢。咁講，好抽象喎，係咪？咁抽象唔好話最真，你咁抽象係咪？成日講咁多集咁多年，成日咁抽象唔抽象。嗱，今日咧點解咁㗎？你揾呢本啦，咁介紹呢幾個嘅，咁啊叫煉金術嘅嚇。咁咧就想講一講咧，就話其實煉金術喺古代嘅古今中外都有出現過嘅。咁佢內容咧其實就係話包括咗物質、心理同埋係精神三個層面嘅一個變化嘅咁樣啊。點樣變化法啦？嚟緊嗰幾集，每一次講一個層面。咁大家咧就會容易咧吸收到，同埋真係將自己嘅人生咧通過煉金術優化嘅。下次再見，多謝大家。